各位同學大家好，今日呢 DIY 就會同大家做一個小手工，就係拉線回力小車。咁材料呢，你哋就會收到呢一包材料。另外呢，你哋就要準備顏色筆啦。如果你鍾意嘅話，都可以用水彩嘅喎。咁今日姨姨呢，就會同你哋做呢一個小手工啦。拆開咗你個包之後呢，你會見到有一個拉線，有個回力嘅啟動器，有一包有4個碌同埋一支嘅軸心，另外仲有一個雙面膠紙喺裏邊。呢度有一份說明書，同埋有2塊汽車嘅模型。大家見到呢一個呢，就將會係你哋嘅完成圖。咁不過喺做呢一個手工之前，我哋可以睇下呢一個模型。我呢就準備咗一啲顏色筆，咁我就希望喺架車嘅車身度填上顏色先。相信呢啲係玻璃窗。呢一塊亦都係個玻璃窗，其餘車身你就可以選擇你哋自己鍾意嘅顏色啦。前面眼燈啦，好啦，我而家呢就已經將一邊嘅車身填上顏色。點解我唔拆開佢理由啊？因為呢，我覺得喺呢一度咁樣油咗佢先，咁就容易控制。呢一個呢，就係車頭玻璃，所以我就將佢填咗藍色。你哋都可以畫其他嘅花、其他顏色上去㗎。好，等我完成埋另外一邊，我哋再繼續啦。我哋而家就要用一啲 marker 嚟捆邊啊！記得唔好揩到啲色啊，因為佢會偏喺其他嗰啲喎。好啦，我哋差唔多就捆完邊啦。好啦，我哋差唔多，好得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我哋就會用呢個蠟筆嚟畫啲大嘅空間。我哋而家有嗰個凳啦，我哋有啦。你真係唔好出界，慢慢咁樣游。呢個裝動物嘅，其實最尾嗰個係乘客揸車嘅。
我哋畫緊老鼠啦。我哋畫一個貓仔。我哋畫緊一個乘客嘅衫。而家我哋畫緊一個鞋嘅。我哋而家畫咧嗰個門嘅打開掣。我哋完成啦！除咗填顏色之外，我都請咗我屋企嗰2位小朋友幫我設計車身。大家都可以發揮下你哋嘅想像力，好似呢啲咁，呢架係跑車啦，呢架係開篷嘅粉紅色車啊！仲有背面都可以畫㗎喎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就喺大家面前自己畫一張，你哋估下我想畫咩呢？好啦，畫個玻璃窗，又圓圓地。車頂我畫啲嘢，跟住我哋填啲顏色。呢度畫粒星星。呢度有黑色啦，呢架車身呢就白色嘅，加埋呢個 bumper。車頭車尾都係黑色，大家估唔估到係咩車呢？車尾燈，前後都有指揮燈，有玻璃窗。車頂，
埋個燈俾佢。大家都好明顯見到呢架警察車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拆出嚟，要小心啲拆佢出嚟喎，因為呢，佢有少少嘅木碎側邊可能會黐住，所以要小心，小心吉到啊！咁你會見到後邊呢係冇線嘅，呢一個呢係個車底，呢一個呢就會裝住嗰個摩打，呢一塊亦都係車頭玻璃啦。好啦，我而家呢車尾對車尾，呢一塊底，你見到呢一個長方形呢，我哋就會將佢對住車尾嘅，呢一個就會放喺前。好啦，我哋將其中一邊嘅車身放埋一邊。我哋首先就由另外一邊車身開始。你見到車頭呢個斜斜地嘅，我哋就可以反轉佢，將個玻璃插入去。而至於呢個長方形呢，我哋就要將佢砌喺車嘅後邊，唔好喺窗嘅下邊喎，因為後邊嘅呢就會將一個摩打喺後邊㗎喇。第一個步驟已經完成，好，我哋將佢放埋一邊。跟住第二個步驟呢，就有呢一個 U 型嘅。我哋將佢擺喺拉線後邊個位，插入去，就喺嗰條軸心嘅上邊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準備個車身。你見到車身呢度有一個長方形，同埋有個窿，我哋就要將佢擺落去啦。插咗個窿先，跟住呢就有個長方形，可能呢就有少少技巧，大力插實佢。跟住呢個步驟都完成啦。砌好晒一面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將最後嘅一邊車身砌埋落去，對返啱個位。用少少力將佢推入去，小心啲喎，又唔好太大力喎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將個轆插喺摩打嗰邊嘅軸心嗰度。最後一個步驟就係砌埋個前轆，將個軸心砌咗個窿度先，插喺車身嘅前邊，安埋呢一邊轆。咁呢架回力車就完成啦。你可以掹架車就會去咗。
掹完之後將佢放落地，咁就完成啦。呢一個拉線嘅車仔呢，個原理呢，就係利用一啲嘅齒輪同埋一個彈簧。當我拉線向出嘅時候，銀色呢個彈簧呢就會捲實，儲晒嗰啲力量喺呢一度。而當我一鬆手，就會釋放嗰啲力量出嚟，而帶動呢一邊嘅齒輪，將下邊嘅輪胎轉動，咁個車就可以向前行㗎啦。好啦，今日呢我就請咗2位小幫手，你哋介紹下你自己啊。Hello， 我係佩佩，我就設計咗呢個車啦。呢個就係我嘅細佬，我係芳芳，我設計呢個車。有啲咩㗎？我有啲動物喺度，有司機喺度揸車。咁呢個係窗嚟嘅。OK。